石岐區嘅正和中洲兩梯兩戶123個平方，100萬出頭，大裝修，仲係一日未住過，4房嘅設計非常靚仔。我哋好少見到呢啲舊規宅咧係冇飄窗嘅。我哋再睇下佢嘅廚房啊，夠晒光猛，夠晒實用，仲帶一個傳統嘅生活陽台添啊！咁靚仔嘅裝修，好多人都以為係串房，但係唔好意思，佢係一個產權非常清晰嘅靚仔大4房，仲有呢個連接住客房嘅生活陽台，仲有好靚仔嘅檸檬添啊！如果感興趣嘅話，跟我鏡頭再去睇下佢另外嘅3間房啊！其他3間房咧，次臥同埋次臥咧都係冇飄窗嘅，衛生間咧都係夠晒方正光猛，冇暗廁啊！呢個次臥咧係向北嘅，但係咧佢都係冇飄窗，唯一有飄窗就係嗰個主臥啦。但係其實喺舊規則當中咧，冇飄窗已經係一個好成功嘅戶型設計啦。感興趣嘅評論區見啦〜